我哋開機啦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呢度咧，要做一樣好緊要嘅嘢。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理論上係已經睇過晒我哋啲畫噶啦。今日上嚟咧就係負責畫薛師幫我哋製作出嚟嘅嗰啲黑化公仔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搞笑啲啦，我哋就自己畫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好久違地咧去掂一啲我哋好耐冇掂過嘅美術用品。係啊，大家都覺得好出奇嘅，點解我依家畫完之後先至拍呢個 open 咧？係啊，我哋畫完先至拍呢個 open。我哋帶翻大家翻我哋未畫。好，我哋一次啊！好，準備畫咯，3、2、1，開機。我哋啱啱錄咗30秒，全部都唔用。Content destroyer。Content disappear， 你自己搞掂佢啊！我哋今日咧，將我哋咧專輯咧嗰個封面咧，自己手畫一次，每個人都會畫其中某1、2 拍，我哋就會用我哋自己嘅風格咧畫一次出嚟，正啊！我哋嘅材料係有紙，同埋好緊要紙，有紙者事竟成。我喺度，事竟成係咪啊？唔係事竟成啊！事竟成有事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咧專輯封面嘅靚畫面。係啊，畫到一忽忽㗎，哇，好靚啊，斬開㗎，係啊。就係我哋咧每個人咧就要畫嘅 logo 仔啦。每首歌咧都會有一個咁樣嘅 logo 仔咧，係象徵住嘅喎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？象徵住咩歌咧？哇，好老土，歡樂滿中環。大家知唔知道係象徵住咩歌咧？爸爸呢度好窄啊！我覺得好笑啊！呢個位，哇，好耐冇問過呢隻蠟筆味啊！即刻去翻幼稚園㗎。哇！有冇咁撚遠啊？呢度咧唔夠咁點算啊？係咪要搣紙㗎？係啊，係啊，屌！唔係可以屌，唔係可以，唔係我係要有耐心啊！係啊，嗱，用晒咧，我哋就搣撚咗佢。仲話你係大字報派喎，大字啊嘛，大字報。做啊！你手字好似真係好正路。呢個畫緊乜？呢個黃色演出，橙色讀法。已經成功將啲黃色變成。勁啊！10幾萬㗎次啊！勁過嗰啲 NFT 嗰啲啊！呢個係勁過 NFT 啊！呢個TNF 啊 TNF 太難靚。有冇塗改帶啊？我咪要白紋啫嘛，中間有啲，咁我點畫白紋啫？游唔到啊！佢一開頭係粒糖，你係話邊個啊？方土啊！一粒糖跟住有8條毛貼咗上去。屌呢個有標喎，喂，爆丸喎！你打翻個樣喎，簽翻個。即係係完咗。呢位師兄對於醜樣呢個定義有啲太靚。係啊，你好靚啊！多謝。Alan 子收工 ，Alan 子提早交卷。馬克都一早交一卷㗎啦。點解喺度食薯片？何老師就係馬克交卷啊，幾好。馬克交。有 feel。呢個唔係大腸，有呢個一個心嚟嘅。隔離嗰個係我哋嘅前輩啊，係咪啊？今次絕對係阿盧，講真。上次你哋個個冤禮我話咩係 B 字啊嘛 A 啊 ，A 字係嘛？係真係好撚似個 A 咯。喂，嚟掌聲。係，小手先遮住到，你一先，1、2、3 ，OK， 好長喎。哎呀，何老師真係教得好好喎，係咯，咩都冇教多謝何老師今日教畫畫，我第一次感受到畫畫嘅魅力。記得大個做畫家嘛？我會做乞衣嘅。畫完畫之後咧，我立志成為梵高啊！知啊，我要成為比梵高更出色嘅人。即係冇咗兩邊耳仔。梵高係死咗先出名，我死咗都會唔會出名嘅。何老師，哇！你呢個係做乜鳩啊？交畫啦。喂，你個簽名仲大過個字，人個名好緊要㗎。你個名大過我哋 album title 啊？梗唔係啦，黐線啦。咩意思先？佢個人大過隻 L，唔係啊！你睇下嗱，嗰個馬緊要過個 Album。馬得咁丁哚，咁呢度即係大家係咁大個，咁樣係啊，同埋咁樣。咁咪大啲咯，所以大家係大啲咯。咁咪我有諗排搞喎呢個。呢個係第2張嚟㗎嘛？
我而家第一張就你仲有9分鐘。我奶撚晒。哇！你呢個咁樣去解釋下。我呢個咧，即係大家都揀蠟筆，我揀木顏色咧。木好似係一個大自然啊，大自然咧，我覺得嗰個木咧就令到我個人冇咁木，冇咁綠咧，我就可以畫到木嚟木去咯。嗱，一有木顏色，我就會諗到自己要做木嘢。做乜嘢？胡老師，你真係教得好好啊！我教到啲咩啊？我以前咧淨係識文字嘅，今日終於識畫畫。哇！好大進步啊你。做人原來有唔同嘢可以做。係啊，除咗文史，即係你今日之前，你每日都係淨係文。我淨係文史啊！我哋呢條片係咪全部都係咁樣？全部都係咁樣講嘅。我呢位同學係咪有少少冇計啊！唔夠時間？呢幅畫太多線條啦。好似25分，加時俾你啦。得啦。哇！你簽埋你個名先。仲有一幅喎。哎呀，喂，佢另外一幅簡單啲嘅，佢仲有5分鐘，呢時加好緊張啊！快啲啊！佢哋加字，佢係時間分配得好。呢個分配咗15分鐘戲嘅時間俾自己。佢分配咗15分鐘食薯片嘅時間俾自己。完。我哋加多幾個。簽名。你就考完試唔記得寫名嘅。多謝你參與。哇！屌，點解有啲咁嘅嘢嘅？我有㗎。係啊。我都未有講，你就係咁咯大支啲咯。係咯。佢畫完晒佢先至留意到有先知有呢一盒肋骨喎。我畫完晒先留意到自己有肋骨啊！喺邊啊？係啊。呢度翻嚟啦，係咪好精彩咧？咁所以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多謝你睇到最後啊！記得 subscribe 我哋 RR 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同埋記得未聽我哋首歌，快啲去聽我哋隻碟啊！我哋隻碟叫咩名啊？我哋隻碟叫咩名啊？叫馬克啊！佢離我哋 RR 專場仲有2日咋，如果大家未熟我哋啲歌咧，可以撳右上嗰條鏈接去聽我哋嗰個溫書歌單，同埋未買飛嘅快啲買飛啦！4月2號見。